嚟到本地嘅漁農美食嘉年華啦，參與佢哋一個叫做網不住的節奏呢一個活動嘅。咁呢個活動咧係一開始咧我就會唱2首原創嘅歌曲啦，同時咧我亦都會咧係擔任咧第一個行 catwalk 嘅嘉賓嘅。咁記得細個嘅時候咧，自己都好中意咧去設計衫啦，亦都會參與咧學校嘅 catwalk 比賽嘅。咁今日咧就覺得係重拾咗童年嘅回憶啊！希望今日 good show。今次就多謝本地漁農美食嘉年華咧，就係俾呢個機會我哋中港新世代啦。咁咧就希望可以多啲嘅中學嘅時裝設計師咧，就係設計一啲衫出嚟出邊嘅時候咧，就俾啲中學生嘅 model 咧去着出嚟咧就行 catwalk 㗎。咁當然亦都要多謝 Ophie 咧，就教啲同學咧點樣去行 catwalk，亦都要多謝咧就 Ophie 咧唱翻2首歌，等我哋成個活動咧係生色不少㗎。網不住的節奏 ，good show。大聲啲。網不住的節奏 ，good show。